佢哋封鎖咗貨倉嘅入口，要揾到另一條路入去。打開啦！呢度冇你要嘅嘢啊！我屌！嚟啦！導遊，我覺得唔使理佢。嚟啦！好多嚟都頂你個肺！開門啊！做咩夠撞門啊？睇下呢隻小丑，係撚死啦！使唔使幫手啊？呢單人遠啲啊！哦，我哋喺度遇到一個真正嘅大俠喎，等我哋幫佢。我要你付出代價。有好遠嘅地方啊！有。貨倉，我越嚟越近。
翻出去。快啲，攞手啲啊！我都唔想去金錢道，大嘅。快放低啊！放馬過嚟啦！你老母啊，點解入嚟㗎？我即係嚟訓練。肯定功夫啊！
，人想生到你，一定係放手。頂你個肺！